香港呢一個離島區嘅長洲咧，真係保持到好多廣東嘅文化。呢一期咧就係長洲嘅飲食加埋住宿嘅攻略。可能長洲賓客人數多啊，時間比較長，所以建議睇唔晒嘅話收藏咗佢先啦。個味道你聞到啦，係咪？最出名一個招牌粥嚟嘅呢個。朋友咧介紹咗我呢個景處徑上面嘅荔枝酒店啊，聽講咧呢個酒店咧係唔使請埋林正英嘅。咁我哋暑假嘅費用咧大概係400幾蚊一間房。佢呢檔咧就係碼頭對出嚟嘅腸粉粥，佢嘅艇仔粥咧就係放好晒料，然後放粥落去沖嘅，主要係外賣為主。粥底咧真係比較綿，但係佢嘅腸粉咧都係偏上。第二位選手咧係呢間根基啊。我咁醜樣你影我做咩咧？靚女啦，咦生滾粥嚟嘅喎。係啊，梗係生緊粥啦，我收晒工咪我拉咯，信唔信我先？間根記腸粉咧個肉碼真係好夠，你望下就知道啦。呢個就係佢招牌粥，鮑魚片加蠔仔啊。粥底依然好堅挺啊！你哋有冇印象呢？我哋以前廣州嘅油炸鬼呢，就係咁嘅顏色嘅咧。食過兩間呢，發現佢哋嘅腸粉呢，真係偏上，間都係比較削少少啊！呢個牛肉碎腸粉呢，碼頭真係好大，有啲茶樓嘅感覺啊！點解粥可以咁綿呢？就係搓碎咗皮蛋，用埋混合米，再加埋白果腐粥，就可以煲到一碗咁靚嘅粥啦！第三位選手呢，就差唔多100年歷史嘅粥鋪啊！呢碗白粥真係全場嘅冠軍，你係食完真係流連忘返嘅。真係好難睇到嘅喎，好耐冇食翻呢啲味喎。呢間張記咧，聽講都係好出名嘅，點知第一日關咗門，第二日咧我哋終於食得到啦。我朋友咧就話食翻細個嘅感覺，對我嚟講咧就係冇乜感覺，我覺得係普通一碗魚蛋粉嚟嘅啫。同埋呢間歡記麵店咧，都係長洲唯一一間好老字號嘅麵店啊！呢一位姐姐嘅淥麵手法咧，的確就係絕對加分，真係個個步驟咧做得好足。同埋溫馨提示啊，長洲咧一定要帶翻港幣，基本上咧同香港唔同，香港好多地方咧都係可以用 Alipay， 但係長洲咧真係要俾現金啊！係咧，我有個減分項目，佢個雲吞麵放咗葱，的確係減咗起碼20-30分。雲吞咧係的確新鮮嘅，但係個麵咧鹼水味好重，我覺得麻麻地嘅啫。同埋咧個鳳城水餃的確好好食。你冇嘢做嘅話咧，你真係可以去海灘咧輕輕飲支十波羅，然後慢慢聽住海風。然後情侶嘅話咧，你哋真係可以寫翻呢個愛情鎖去扣翻住。但係我想知道掛喺度嘅人，仲有邊一對情侶係未分手呢？夜晚咧你就可以去長洲街市行一行，揀下去特別嘅海鮮。呢啲斑馬蝦咧係好甜嘅，但係啲肉好上，同埋你可以搞多幾條生插嘅鹹魚啦。嚟嘅時候咧，見到呢啲星閃閃嘅魷魚仔咧，一定要揀翻幾隻，真係爆晒汁㗎。老走佬，咩叫生猛海鮮啊？呢啲咪叫生猛海鮮咯。呢一個情景咧，真係翻80-90年代，好開心，好愉悅啊！食過幾間大排檔咧，呢間蘇波記嘅出品咧，係我覺得比較滿意嘅。呢一隻爆汁嘅魷魚仔咧，你哋行過路過，真係要買翻幾隻試一試，真係好過癮嘅。呢間嘅粟米魚塊咧，我都係強烈推介啊！呢間賣日本嘢嘅阿信咧，我都想推介一下。我突然間諗起咧，用養生先養翻，用養生先夢想。呢間嘢本來價錢就已經係好平啦，點知再加埋個會員咧係免費㗎，全場7折啦，3支酒加埋200蚊。你見到呢個搶包山嘅頭柱站咧，你再向上行咧，大概半個鐘頭咧就去到張寶仔個洞㗎啦。你唔好問我邊個係張寶仔啦，自己上網查一查啦。老老實實啦，呢個好多藝人嚟拍過話呢個大粒嘅魚蛋咧，其實我食起身咧真係覺得普普通通嘅啫。魚蛋係滑嘅，但係其實冇乜驚豔到嘅感覺。反而呢一個糯米糍咧，我覺得就真係幾好食嘅。長洲咧，除咗市政單位有車嘅話咧，其他人咧都要踩單車嘅。個咧係買4罐藍妹送嘅杯，便利店買啤酒咧係有嘢送嘅。我哋廣州老牌嘅周記咧喺度開咗，但係執咗笠啦。最後呢張凳咧係貢獻咗俾人哋個竹檔啊！呢張船木凳都唔平噶。記得臨走嘅時候咧買埋呢個雪櫃貼啊，平安大包啊！我哋走嘅時候咧坐咗個慢船啊，慢船咧上3樓咧係加多少少錢嘅啫，但係咧上邊可以真係睇到風景，的確係幾靚嘅。由於我哋去幾日咧都係落雨啊，做唔到一個好詳細嘅攻略。下次我9月份再去嘅時候咧，再做多次詳細攻略俾大家睇一睇。俾面點個關注咧。